歡迎嚟到黃科學教室啦。咁今日咧，我哋就會講一個小六嘅課題，就係圓周一。咁咧有圓周一就會有圓周二噶啦。咁圓周二咧稍後就會再同大家分享嘅。OK，咁今日咧我哋主要講一啲簡單啲嘅圓周問題啊。好啦，咁首先咧我哋要講圓周咧，就一定要了解圓形嘅結構。圓形咧其實中間有一個圓心嘅，OK，得一點嘅啫，OK。而圓心劃去圓周上任何一點咧，我哋叫做半徑。一個圓裏邊咧有無限咁多個半徑噶，OK，好啦，咁咧兩條半徑就係一條直徑，直徑就係由圓周一點穿過圓心劃去圓周嘅另一端，形成一條直線，呢一條就係直徑啦。好啦，綠色呢條就係圓周，圓形嘅外圍長度就叫圓周啦。咁你一睇就知啦，其實咧圓周嘅大細好明顯就會受到直徑嘅影響嘅。咁究竟係點樣影響咧？咁啊古語有云啦。徑一周三啊，即係話喺好耐之前咧，其實中國人咧已經發現到咧圓周係咩關係咧？就係徑啊一啊，即係話如果圓個直徑係一嘅話咧，佢嘅圓周就係三，即係大約係3倍。好啦，咁我哋今日講一講圓周嘅公式先啦。呢一課咧就好簡單嘅啫，背公式代數字計答案。好，圓周即係 circumference 咧係等於 diameter，即係 d 乘以派。咁 d 係咩嚟嘅咧？d 就係呢條 diameter。OK。直徑乘派就會等於圓周啦。而有另一條式嘅，因為 d 等於2個 r， 所以我哋亦都可以講 2r 乘派等於個圓周。好啦，咁咩派咧？派就即係圓周率，圓周率咧就即係圓周同直徑嘅關係，得唔得？好啦。咁咧嗱，派咧係一個無窮無盡嘅小數點嘅數字嚟嘅，到依家咧都唔會有人知道咧派嘅準確值係幾多，佢只係一個大約數嚟嘅啫。咁喺小六嘅階段咧，我哋就會將派咧取為3.14或者22。OK，就係呢兩個數值嘅。咁啊視乎題目要求啦。咁題目如果叫你用3.14，你就用3.14啦。題目叫你用22，你就用22啦。咁啊唔好睇錯，OK，唔好用錯啊。咁通常咧用得22咧，佢都會俾一個7嘅倍數作為佢嘅直徑或者半徑嘅，咁啊方便你做約減。所以如果係22嘅話咧，其實咧你要識得分數乘法，識得約減嘅話咧，其實嗰個運算都唔會好難嘅。咁今日我哋呢一課咧就會講，當個派係3.14嘅時候，點樣計個圓周會快啲嘅。OK， 好，咁我哋先睇下啲圓形啦。嗱，呢一課就一啲都唔難嘅，因為咧圓周咧就即係等於直徑乘派嘅啫，背公式代數字計答案。直徑係12，即係12乘3.14。咁要計嘅喎，嗱3位乘2位嚟嘅喎。OK，咁我睇下你對乘數計得快唔快啦。好啦，呢個直徑係9，咁我即係9乘3.14。OK，咁呢個直徑係27，咁我即係27乘3.14啦。嗱，條式就唔難寫啊，不過要計啊。OK，計數嘅。好啦，咁下邊啊俾咗個半徑嚟咧，就係3cm，即係佢嘅直徑就係6cm 啦，或者我哋寫2乘3都得。咁如果你直接啲就寫6乘以3.14又得，直徑乘3.14。咁如果半徑係4.6cm，咁直徑就自然係9.2cm 啦，9.2乘3.14。OK。咁而呢度咧，直徑係3.5cm，即係半徑係3.5cm，直徑就自然係7cm 啦。咁如果俾得7你嘅話咧，通常佢都會俾個圓周率咧就係22/7。不過呢條就唔俾啊，咁唔俾你就用翻3.14咯。OK， 好啦，咁啊條式就好容易寫嘅啫，咁但係問題就要計啦。OK，咁我講條最容易計嘅就攞條6乘3.14出嚟計啊。你都要計一輪喎，6×4係24，6×1=6，6×3=18。小數點就係2個位，咁啊點翻2個位前邊啦。咁答案就係18.84，咁你都可以估算下㗎，6×3=18，咦真係喎，答案大概係18嘅喎。OK，咁所以呢個答案係合理啦，答案就係18.84啦。咁即係話如果你要計圓周嘅話咧，呢一條嘅答案就係18.84。好啦，但係三個位乘1個位都有啲麻煩啦，咁3位乘2個位仲麻煩。OK，咁我哋究竟有冇方法咧可以計快少少？係有嘅。咁方法係咩咧？就係背。嗱，我哋咧只係需要背呢10個答案就得噶啦。OK，背咗呢10個答案去。咁啊，通常咧最常出現嘅咧就係18.84，成日都會出現嘅呢個數。OK，咁一定要背熟佢啦。咁啊，25.12都係啦，呢啲數咧就成日都背。咁呢10個答案最好就背熟佢啦。
OK，用任何嘅方法，好似背乘數表咁背熟佢。OK，咁你背熟咗之後有咩好處咧？就係當我哋好似頭先咁計數嘅時候咧，會計得快啲，同埋個準程度會高好多，因為你已經知道答案係咩啦。OK，咁就唔使下下都三位數乘兩位數啊，甚至乎三位數乘三位數啊，都比較麻煩啲。咁如果你識背嘅話就更加好啦。咁另一個好處咧，應該再講嗰個好處咧，就比就咁揾圓周嘅好處咧大好多。OK，嗱，咁我哋記一記呢個答案。咁你最好就 cap 低幅圖啦。咁啊，得閒冇嘢做嘅時候就背下佢啦。搭巴士嘅時候就可以背下佢啦。咁啊，記得個答案咧，對你跟住計數就會好好多。好啦，咁我哋開始講下點做。嗱，咁跟翻頭先嗰啲題目咧，咁我哋頭先見到咧，其實咧你都係照寫式嘅啫。12乘3.14啊嘛，9乘3.14啊嘛，27乘3.14啊嘛。咁呢一條數啊，6乘3.14啊啦。如果你識背嘅話，你頭先係咪已經知道答案啦？就係6乘3.14，揾翻個答案出嚟，就係18.84完。見唔見到？嗱，你識背嘅話，即刻就寫到答案咯。OK，咁呢條咧，嗱呢條直嘅係7嚟，咁你又揾啦，7乘3.14，答案21.98完，做完嘅咯。OK，咁呢條係9嚟，咁啊又揾啦，9乘3.14，答案28.26完。咁你呢三條數咧就可以咧喺迅雷不及掩耳嘅情況底下咧就已經揾到答案啦，幾快。好啦，咁但係有啲兩位數咁點算咧？喂，我背咗10個啫喎，12搞唔掂啦啩？嗱，12都搞得掂，因為咧我哋識得乘法分配式啫嘛。12其實咧可以寫成10+2乘3.14。咁如果你記得10乘3.14係31.4，而2乘3.14係6.28，咁你就可以將呢兩個答案加埋去就收工噶啦。咁答案係幾多啊？就係37.68啦，完嘅啦。OK，得唔得？呢個就係37.68啦。咁你話，咦，我可唔可以唔係10+2？我唔用10+2就得噶。你喺12，我想用6+6就得，因為我淨係背一個6就搞掂。6+6都得噶。你背唔晒，你就係記得6嘅話，咁你咪6+6咯。咁咪即係18.84加18.84。咁得出嚟嘅答案咧，其實基本上係一樣嘅。OK，不過咧就難加啲咁解嘅啫。OK，呢個係8，呢個係6，呢個咧就係7，呢個就係3，37.68咯，一樣嘅。OK，不過難加少少。好啦，咁27cm 咁點咧？27cm 係直徑嚟嘅，即係27乘3.4啦。嗱，咁我哋又可以寫啦，20+7，2乘3.14係6.28嘅話，20+7咧乘3.14咧，20乘3.14咧就係62.8。我哋淨係需要將佢咧褪一個位嘅啫，小數點後褪一個位，因為乘10，所以呢個就係62.8。咁7咧，你頭先已經揾到答案嘅啦，就係21.98，加翻埋去。OK，咁然之後咧，你就將呢兩個答案加埋去就係答案嚟噶啦。8，呢個就係7，呢個就係4，呢個就係84.78cm。咁呢條數就完啦。OK，好，咁小數又點咧？嗱，呢一個咧4.6係半徑嚟嘅，所以我哋小心啲。半徑係4.6，即係9.2啦。9.2乘3.14咧就可以寫成9加0.2。OK，乘3.14。咁9就係28.26，而0.2咧就即係2，不過要褪一個小數點位，因為0.2，所以佢要除以10嘅，就再加翻0.628。咁你就將呢個答案咧加埋去就可以噶啦。呢個就係8，呢個就係8，呢個都係8，呢個就係28.888啦。OK，呢一個就係佢哋嗰個計法啦。OK，咦，你話9加0.2我唔中意喎，可唔可以寫10減0.8嘅咧？嗱，都得嘅，都得嘅。你話我唔中意9啊，因為9好難記。10就容易啦，因為31.4，咁你就可以寫31.4減，咁0.2乘3.14頭先計過啦，就係0.628啦，係咪？不過減數咧，你就要借位小心啲計，咁你得出嚟嘅答案咧都係一樣嘅啫。OK，咁呢一個方法咧就可以方便你去計個答案出嚟，計個圓周嘅答案。咁係咪就係咁簡單咧？就唔止嘅。咁其實有啲數咧就係佢俾咗個圓周嚟，叫你揾個直徑。哇，好麻煩。嗱，首先我哋要知道點樣揾直徑先。如果頭先我哋講
直徑乘派等於圓周。咁如果我想揾圓周，如果我想揾直徑，就係圓周除以派啦。哇，圓周除以派都幾麻煩。譬如呢一條咁，28.26係圓周，你要除3.14。第一，呢個係4位數除3位數。第二，仲要係小數。OK，咁所以咧就比較麻煩。但係如果你識背嘅話，就唔同咁講法啦。28.26咧係上面有答案嘅，所以佢嘅直徑就係9啦，係咪睇到嘅？答案就係9cm 圓嘅啦。OK，咁呢個就係直徑，得唔得？好啦，咁如果係40.82咁點咧？呢度冇40.82喎，Sir。係啦，冇㗎。咁但係40.82咧，即係話佢嘅直徑就大過10啦，係咪？咁我哋咪試下減咗10係幾多先咯？減10嘅圓周，即係減31.4。答案就係9.42。喂，9.42有嘅喎，9.42個直徑係3嚟嘅，所以呢個直徑就係13啦，得唔得？好啦，咁跟住下邊啦。如果62.8係咩咧？62.8咧，其實就即係6.28乘10，即係話佢嘅直徑咧就係20嚟，個 diameter 就係20。OK， 都揾到㗎嚇，都揾到嘅。但係佢問你個 radius 喎，即係半徑，半徑就除翻2，即係10m。OK， 好啦，咁81.64咁點咧？81.64咧，如果你就咁減31.4咧，都仲係大過一個圓形喎，仲係大過仲係大過即係仲可以減喎。OK，咁即係話咧，佢嘅答案咧應該係大過20個 m 嘅直徑。咁我哋就索性一次過減62.8。嗱，咁減3個就唔得嘅，因為如果減3個咧就係94.2，咁啊大得滯。咁我哋減一減佢啦。咁其實你就會見到咧，呢個答案咧就係18.84嚟。咁18.84咧就即係6啦，直徑。咁即係話佢嘅直徑咧就係26。咁會計幾多啊？除翻2就知啦，就係13。嗱，所以咧，如果你背咗呢10個答案之後咧，其實對於你係利用直徑揾圓周，或者你利用圓周揾翻直徑咧，都係有一個非常之正面嘅幫助。所以希望同學咧都俾啲時間，花少少時間去背咗呢10個答案去。之後咧，你做呢啲圓周嘅數咧，就會無往而不利啦。OK，好，今日咧要講嘅嘢嚟到呢度啦，希望幫到大家。咁如果大家覺得我條片有用嘅話咧，可以 follow 我嘅 IG、Facebook，甚至乎咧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了解我嘅課程。好，今日講到呢度，有機會再同大家見面，拜拜。